對鬧，你細個有冇追星追到貼晒牆？我以前貼咗張周慧敏，點知最後變咗個油膩大叔。但有人唔同喎，佢貼嗰張相，最後變咗佢自己。講緊邊個？冇巴配咯，真係離晒譜。當年有個細路好似你同我冇乜特別，屋企冇大電視要着星，只能夠靠遮鄰居間屋部電視機解像度高啲。佢每逢星期五就去，好似去補習社咁守時。望住個畫面，有個男人着住白衫，叫 C 朗，成個幅圖也令暈佢當真係老友咁喊。14歲嗰年對住點過場，佢睇到流眼淚，但叫我係同爆格利屋，以為佢飲多咗幾杯。呢種癲叫少年純真，當初嘅海報貼滿成間房，點知今日佢同偶像講早晨。追星追到入去放馬戲，種劇本邊個咁寫？當年貼唱嗰個少年，今日變咗傳奇嘅接班者。個圈兜咗一個圈，浪漫到離譜嘅情節。偶像個仔竟然話老豆冇巴配先係最型嗰個。喂，呢個世界有冇咁巧合？偶像變咗朋友，仲變埋你下一代嘅偶像，真係好嘢。當年你喺房度海報報計數 iPad 都係佢，依家你變埋巨星，輪到全世界爭住睇你入波爭輸贏。你跑得快過風，射波狠過嗰陣個傳奇，呢個成長過程簡直好似開掛嘅遊戲。但最爆笑嘅情節係 C 朗個仔馬特柯，俾人問冇到同冇巴配邊個勁，佢竟然話係冇巴配咯。你諗下 C 朗個心嗰陣係咩心情？雖然口講我入球多啲，但內心應該有啲唔明。喂，個仔應該崇拜我先係打，點知個仔追星追到去你路，呢個反差真係大，真係大。足球唔只係數據，係一種薪火相傳。當年你睇住嘅光，今日變咗你嘅光環。由仰望者變咗被仰望嘅呢種感覺，唔係單純嘅熱贊，係夢想成真嘅願望。追星追到入去皇馬，呢種劇本邊個咁寫？當年貼上嗰個少年，今日變咗傳奇嘅接班者。個圈兜咗一個圈，浪漫到離譜嘅情節。偶像個仔竟然話我有冇巴配先係最型嗰個。追星追到入去皇馬，呢種劇本邊個咁寫？當年貼唱嗰個少年，今日變咗傳奇嘅接班者。個圈兜咗一個圈，浪漫到離譜嘅情節。偶像個仔竟然話我有冇巴配先係最型嗰個。所以話夢想呢樣嘢真係要發大少少，係咯。可能聽日你細佬見到我，話大家對撞嘢，你想太多啦。我覺得你指佢老豆多啲，返去飲奶啦，兩人齊笑。